时事焦点、热门话题，专业评论员时事观察，时事观察。各位听众你好，我系梁燕成，佢同大家讲下世界大事啦。咁啊，习近平咧最近南巡咧吓吓，就亦引起咧好多嘅唔同嘅一啲嘅啊观点喺度推测紧。咁啊，特別咧針對咧當時有啲人話咧係嚇國進民退嚇，即係用呢個嘅啊國家嘅企業啊嚇大大發展係民營企業被打壓，咁呢個嘅講法咧佢就再次否定翻，佢話咧係支持民營企業發展啊，絲毫不會動搖嚇。咁任何否定弱化民營經濟嘅言論做法都係錯嘅。咁啊，針對咗咧當時其實有一個自稱為資深金融人士啊，叫吳小平寫嘅文章，就話咧中國私營經濟應該離場啊，由造成咧所謂即係國進民退呢個咁講法。咁當時咧都甚囂塵上，大家講一大輪咁。而呢個習近平咧就先去咗北方啊，就話要自力更生，更加引人覺得即係走緊老路。但係佢南方咧又講翻咧，即係堅決嘅係支持咧呢個民營企業發展嘅，係唔會動搖嘅咁啊，安定翻一啲嘅民心。咁今日咧，其實中國咧面對住一啲嘅困難嘅，咁就係話咧，因為中國嘅經濟咧就開始放緩。但其實今年年頭，由於中國嘅經濟過熱咧，其實中國自己已經係正在放緩緊咧，等唔好走到太勁啊。咁咧，但係啱啱又遇著美國咧嗰個嘅對中國嘅嗰個貿易戰，咁所以咧嗰個生產咧稍微降低，就係做變做 6.5%， 咁其實咧以之前係高啲多，而家降啲多，但係嗰啲多都係好多嘅嚇，咁就算係中國咁耐啊，即係全球金融危機以嚟咧，屬於最低嘅增長率啦。不過雖然話咁講啊，6.5% 喺全世界都係一個好高增長嚟嘅嚇。咁不過咧，冇以前咁強勁啦個增長。咁所以咧嚇，呢一個嘅中國嘅形勢咧，係可能咧經濟會走下行嘅，即係經濟下行嘅壓力啊，可以話咧係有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嘅問題上咧嚇就。中國咧大概用穩呢個方式嚟到去做穩咧，就係咧嚇一方面咧喺政治上要穩，所以佢去北面咧就係穩定翻啊軍事啊同農業啊嗰啲啦嚇。咁但係另外一面咧經濟上咧穩中咧求變，睇下有冇變嘅機會。例如日本而家建立關係，同埋咧係咪可以咧喺呢個中國內部嘅呢個龐大市場嘅13億人口本身就係一個大市場。咁一啲嘅工業產品啊賣翻俾中國本身都係一個好嘅賺錢嘅機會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中國目前都係面臨緊轉型咧嚇。咁就睇嚟咧，而家習近平一直都唔係咧喺經濟改革上認為好大步走，而係咧盡量做一個穩定嘅情況啊，即係穩中求變，穩中咧如果能夠唔跌得好差就已經咧係唔錯嘅。咁而家咧中國股市啊同埋人民幣啊等等咧都遭遇好多嘅壓力嚇，咁就呢個一個挑戰。咁中國應該點樣走啊？係咪會喺嗰個嘅內部經濟嘅發展咧係加強？然後對外咧就增加咧各方面嘅其他嘅關係，例如咧對日本、韓國啊，咁嗰個嘅大家簽咗咧都相當多嘅貿易，咁所以咧即係世界就好多國家去做貿易嘅。咁至於美國咧，佢就喺一個中國去企穩自己，再同特朗普傾嗰陣時，我相信中國咧佢有轉彎餘地，但係又唔會咧大原則讓步嘅。咁特朗普如果唔明呢點咧，逼落去咧，當然中國一企硬咧，對美國又冇乜好處。所以特朗普咧，佢遇著中國咁強大嘅對手，中國國力亦可以應付美國咁嘅挑戰，咁咧特朗普都唔可以太過以為佢睇嘅係啱曬嘅，一定要睇到咧，即係中國嗰個歷史文化係點。特朗普自己都話對嗰啲佢完全都唔識過嘅，咁而家都要學習下先得啦。